咩嚟㗎 ？sheep。 包住佢。佢喺 sheep 嗰度做咩啊？坐喺係度。而家畫緊啲咩嚟㗎？海。係喎，得佢一個咋？係。咁呢隻咩嚟㗎？ cat。呢個邊個嚟㗎 ？Rabbit 啊 ！Rabbit 同 cat 差唔多樣嘅 ，cat 隻咪應該有須㗎。同佢一齊遊海。係啊，咁佢哋有冇嘢食㗎？有。有咩食啊？ 咁 cat 啫 ，cat 食咩啊？唔知。食 fish 嘅喎，你畫條 fish 啊？佢可以將個地下食條 fish。浸落海啊，係嘛？係啊。係啊，你畫條 fish 喺個海度咯。你想畫咩啊 ？fish 跟住就衝。咁點樣走翻上個 ship 度啊？即係 cat。哦 ，rabbit 食完個 carrot 就救翻隻 cat 上翻去個 ship 嗰度。呢條咩嚟㗎？我俾你聽個貓咧將喺度。犀利啊！拜拜啦〜